各位網友大家好，又嚟到 Alex Momo 同大家分享我嘅日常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呢條片，記得點讚同追蹤，記得點埋我嘅小鈴鐺，就會知道我下一條片係幾時出㗎喇。又嚟到昂坪360，今次昂坪360有遊戲玩啊！咁大家咧就要睇翻佢哋嘅牆啊，同埋個地圖，話俾大家知係邊個位置會有佢哋嘅吉祥物啦。咁大家就要留意佢牆啦。咁湊齊6個咧就會有1個鎖匙扣，咁湊齊7個嘅話咧就會有2個鎖匙扣。咁我就揀咗呢2隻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另外一個 friend 咧就揀咗個雞蛋仔珍珠奶茶咁嘅樣嘅。然之後玩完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去咗滿記度食糖水啦、甜品咁樣啦。咁我而家揀緊一個咧就係榴蓮涼粉沙冰。咁今日咧就係嚟食齋之餘啦，同埋帶我媽過嚟行天壇大佛，同埋帶佢坐呢個360啦。咁因為佢未去過坐呢個360嘅，就帶佢坐咗個水晶冰箱啦，咁樣啦。然之後咧就帶佢去食齋啦，同埋行呢個天壇大佛。然之後咧，其實我哋而家嚟到行大佛咧，其實喺之前已經食咗齋噶啦。然之後玩埋個小遊戲，然之後咧而家咧我哋就係行上去咯。其實入邊個大佛嘅入邊咧都改變咗好多。我以前咧嚟上去嘅時候咧，都好耐年前啦，都有大約20年到啦，10幾年啦。咁入邊唔同咗咯，以前咧入邊好多鋪噶，而家得翻兩個鋪頭，跟住再我之前未行過上去，即係入邊之餘，再要行上去個頭嗰度咧，有啲文物咁樣嘅。我上次細個嘅時候，我係冇行過嗰個再行上去睇佢啲文物啊，仲有嗰啲字畫之類咁嘅嘢。跟住原來入邊除咗有文物之餘，仲有啲先人嘅位咁樣。我唔知以前有冇嘅咧，先人嘅位置我唔係好記得啦。今次我去嘅時候係有2間鋪頭啦，就係專係買水晶啊、佛牌之類咁嘅嘢。咁以前咧就我印象之中咧係淨係買觀音頸鏈啊、佛珠啊之類咁嘅嘢，就冇咁多水晶嘅產品嘅。咁今次咧我嚟到咧都幾新鮮下喎都。咁我而家一條片咧係唔會影入邊內部嘅嘢嘅，因為佢喺個門口度寫到明話唔可以喺入邊拍攝啊，始終有靈位啊、先人擺置嘅肖像啊之類咁嘅嘢啦，所以咧基因一個原因，所以咧就入邊就冇，即係入邊裏邊就冇影到啦。咁大家咧想睇或者想去嘅話咧，就親自行上嚟參觀下，或者係買下嘢啊咁樣啦。咁原來咧我發現咧梅艷芳小姐即係阿妹姐咧都喺入邊嘅喎。原來係即係有個擺設咗個靈位喺入邊咁樣樣。原來咁我都有過去向佢鞠下躬啊咁樣咯，但係我就冇帶香啊嗰啲咁樣供奉佢啦咁樣，我就係鞠個躬，經過鞠躬咁樣啦，同佢打個招呼咁樣啦，我嚟咗啦咁樣。原來咧
度。咁我唔係打廣告，叫大家嚟去打擾啊咁樣啦。咁就話俾大家聽，原來梅艷芳小姐係喺呢度擺嘅，原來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差2級組啦，2大級組咧就上咗去啦。大家沿路都會見到啲途人啊，或者送佛嘅人士啊，都會沿路打卡影相咁樣嘅。咁外圍咧可以影相啦，行上嚟。咁而家咧我就影一影由上面影落去呢個環境啦，寶蓮寺嘅環境啦，原來係咁樣。同埋今日嘅天氣都好 OK 喎，都幾靚啊個天，係啦，風和日麗咁樣啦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呢條片嘅話，記得點讚我小鈴鐺，就會知道下一條片幾時出㗎啦。